大家好，又係我 Big Boy 啊！之前咧3個牛扒煮法嘅影片咧，我曾經提過咧炭燒牛扒呢個方法啦。咁啊，當時咧我仲以為咧冇乜人會想知道啊，因為咧唔係人人屋企咧都可以做到炭燒喎。咁但係最後咧收到大家嘅留言，原來好多人咧都有興趣想知道點做嘅。所以今次咧我哋一齊咧去做呢個嘅燒牛扒。咁啊，如果你都中意燒嘢食嘅話咧，歡迎喺留言嗰度咧俾團火我啊！咁燒牛扒之前咧，我哋會由唔同種類嘅炭咧開始講起先嘅。跟住咧，仲會同大家分享一下咧一款經典嘅阿根廷牛扒醬汁 Chimichurri 啊！如果你都中意牛扒同埋燒烤嘅話咧，記得 subscribe Big Boy Recipe 呢個 channel。以後咧，我哋可以做多啲燒烤啊，甚至乎咧係煙燻嘅食譜啊！雖然今集咧我哋唔會咧做呢個柴燒嘅方法啊，不過咧我都想簡單咁講一下咧柴燒同炭燒嘅分別啦。柴燒咧就係用天然嘅木材啊，例如咧啲櫻桃木啊、蘋果木啊、橡木啊、胡桃木啊等等。咁咧燃燒嘅時候咧，佢會釋放獨特嘅煙燻香氣嘅，咁啊令到呢個牛扒咧有濃郁嘅木香味啊。做柴燒最大嘅難度就係咧，佢起火嘅時候咧需要較長嘅時間去到燃點㗎。一旦咧嗰個火起咗啦，嗰個火力嘅變化咧就會比較大嘅，比較難控制嘅，因為咧木材燃燒速度咧係比較快嘅，而且咧溫度係會比炭燒咧較為高嘅，咁所以咧柴燒咧就比較適合咧進階啲嘅人去做嘅。另外有一點咧就係咧柴燒咧會產生比較多嘅煙嘅，所以咧盡量咧我哋要喺通風比較好嘅地方咧先至用到呢個方法嚟去做嘅。亦都係因為咧佢有較多煙啦，所以咧好多時咧，我哋做煙燻嘅時候咧，都會用木嚟做咧，就係咁解啦。咁啊，我自己做煙燻嘅話咧，就會用呢一種 cherry wood 啊，咁啊，即係櫻桃木啦。咁啊，有陣時咧都會用呢一個嘅蘋果木嘅。咁關於柴燒同埋煙燻咧，我哋又可以咧另外開一集咧，遲啲講下啦。好，咁至於炭燒咧，就係用呢個嘅木炭啦。咁木炭咧已經經過碳化嘅處理㗎。起火嘅速度咧就會比柴咧更加快嘅，咁啊燃燒嘅時候咧，相對上呢個煙咧就會比較少嘅，火力咧亦都係相對地穩定嘅，咁啊較容易控制呢個溫度嘅，所以咧適合咧呢個新手又或者咧想快速燒烤嘅朋友嘅。咁啊木炭嘅煙燻味道咧就會比起木咧相對較輕嘅，但係咧如果用優質嘅炭咧，仍然可以咧俾到呢個牛扒咧幾唔錯嘅炭香嘅。今次咧，我哋就會主要係用炭燒呢個方法咧嚟到煮我哋嘅牛扒啦。咁啊喺炭燒牛扒之前咧，我哋咧就了解一下咧市面上常見嘅炭嘅種類先啊。咁最常見嘅炭咧就有3款嘅，分別咧就係呢個嘅黑木炭 （Lumwood Charcoal） 啊，仲有咧避長炭 （White Charcoal） 同埋咧炭球 （Briquettes） 啊。咁啊好簡單咧講講呢3款咧究竟有咩分別啦。首先咧就係呢一個嘅黑木炭啊。咁啊好多時我哋 BBQ 咧都係用到呢一款嘅黑木炭噶啦。咁呢款炭咧就係用一個天然嘅硬木嚟燒成嘅，形狀咧就比較不規則啦。咁啊，但係咧佢喺燃燒嘅速度咧係會比較快嘅，火力咧亦都係較強嘅。咁啊溫度咧可以高到去300-400度咁樣嘅，所以咧佢係非常適合咧燒牛扒啊之類嗰啲咧需要快嘅火力啊。佢嘅炭香咧就比較濃郁嘅，特別咧就可以咧突出得到牛肉嘅風味啊。不過缺點咧就係咧佢嘅燃燒時間咧係會比較短嘅，好快咧就會燒完噶啦。同埋咧嗰個火力咧就會相對地咧唔太穩定嘅，新手控制嘅話咧就要比較小心啦。咁啊第二款咧就係避長炭啊，即係呢個 White Charcoal 啊。咁啊我手上咧就冇呢款炭。咁咧呢一款炭咧就係嚟自日本嘅高級炭嚟嘅，多數咧都係用呢個嘅櫪木嚟到燒製啊，表面咧就會有一層白灰咁樣嘅。咁呢種炭咧燃燒嘅時間咧係會相對比較長嘅，火力咧亦都相對穩定嘅。但係咧燒起嚟咧嗰個溫度咧就唔夠黑木炭咁高啊，大概咧可以維持喺200-300度左右，咁啊比較適合咧長時間用嚟燒烤嘅。譬如啊，好多日式燒鰻魚咁啊，佢要求嘅溫度咧就唔需要好似牛扒咁高，佢係燒得耐喎，所以咧好適合咧用嚟燒鰻魚嘅，而且咧佢會有淡淡嘅煙燻味嘅，同埋咧聞起嚟咧嗰個味道咧係會比較乾淨嘅，所以咧燒出嚟嗰個食物咧係會有一陣比較清雅嘅炭香嘅。但係咧個缺點就係咧
佢個價格咧就比較貴啦，同埋咧需要較長嘅時間咧去令到佢起火嘅。第三款咧就係我手上咧拎住呢一種咧叫做炭球啊。咁啊有啲人咧又會叫做煤球嘅。呢一種炭咧佢係由呢個木炭粉咧壓製而成嘅。咁咧所以咧佢係一種合成炭嚟嘅。咁啊既然係一種合成炭咧，佢嗰個形狀咧係可以做到咧比較均勻嘅。咁啊呢種炭最大嘅好處就係咧佢嗰個燃燒時間咧係會比較長而且穩定啦，同埋咧佢係會燒起嚟咧比較少煙嘅，而佢嘅火力咧就會比較溫和啲嘅，大概燒起嚟咧可以有200零度咁啊，所以咧佢係比較容易控制嘅，喺一啲通風比較好嘅室內咧都可以用嘅喎。例如啊，一啲日式燒烤嘅餐廳咧就會用呢一種嘅炭球咧，咁啊客人咧就可以喺個台嗰度咧自己慢慢咁樣燒嘢食啦。咁啊，但係佢最大嘅缺點就係咧，佢煙燻味咧就唔夠天然嘅，個香氣咧比黑木炭同呢個備長炭咧都係稍遜嘅。同埋咧，炭球咧要非常小心去揀啦，因為咧佢始終係一種合成炭啊。咁啊，一啲低質嘅炭球咧，可能啦就會含有呢一個嘅添加劑嘅。咁啊，燃燒嘅時候咧，可能會有輕微嘅化學味道釋放出嚟添。所以咧，一定要揀啲優質嘅炭球先至好啊。嗱，我哋做 BBQ 咧，有時透爐咧，好多時咧都會用到呢個嘅煙通起火器嘅，咧就好似一個即係圓筒形咁啊。咁你將啲炭咧擺晒喺入邊，跟住咧，就擺啲引火劑入去，再咁樣燒佢。因為咧佢係一個煙通型啦，咁咧佢咧嗰啲火咧可以好集中咁樣燒，咁嗰啲炭咧好快咧就可以燒起嚟噶啦。咁啊，但係咧今次我哋就冇呢個嘅煙通起火器啦，不過都一樣好容易咧將啲炭咧可以起到火嘅。咁啊上邊呢度咧有啲鐵架嘅，搬翻開佢先。咁呢個爐咧都算大嘅，今次咧我哋淨係燒2塊牛扒咧，咁啊我會將啲炭咧集中晒喺呢一邊。咁咧主要咧就喺呢一邊嗰度燒。咁首先第一件事咧，我哋就喺呢度擺啲炭啦。咁我哋喺個爐嘅底下嗰啲位咧，我哋咧可以先擺啲細嚿少少嘅炭啦。咁咧佢哋易啲咧，容易由下邊嗰度咧可以起火起上嚟啦。咁喺呢度搭嘅時候咧，中間咧我哋要俾一啲唔同嘅空隙佢啦。咁樣咧，你中間有流通嘅空氣咧，咁個火咧就會比較容易啲起到啦。呢度咧已經差不多叫做搭咗第一層啦。跟住咧，我哋咧就會擺一啲引火劑落去嘅。跟住咧，我哋就可以搭啲大嚿少少嘅炭喺上邊啦。有一樣好重要，亦都係好 basic 嘅嘢，就係咧，我哋啲炭咧當然係唔可以濕啦，因為一濕咧，一嚟難起火啦，二嚟咧好大煙嘅。好啦，咁呢度咧，我哋已經搭咗第2層比較大少少嘅炭喺上邊噶啦。咁咧下邊有2嚿引火劑啦，我哋陣間咧一點火，咁咧就由佢自己慢慢喺度燒。跟住咧。有火槍啦，開着呢個火，點着嗰個引火劑去啊！咁你點咗個引火劑咧，基本上咧佢就會自己咧即刻開始燒起嚟噶啦。而家咧其實都淨係燒緊嗰個引火劑嘅啫。咁啊，但係咧嗰啲炭咧慢慢咧就會被燃燒噶啦。而家呢個狀態咧，絕對係唔可以攞嚟燒嘢食嘅，因為咧啲炭都未起啦。同埋咧，我哋要燒到一個咩狀態咧？就係咧要等到咧嗰個炭嘅表面咧有啲白灰，咁咧嗰個火勢同埋個熱力咧就會開始穩定噶啦。到時候咧我哋就可以開始燒嘢食啦。咁不過有一樣好重要嘅嘢咧，我哋要做埋嘅，就係咧要預熱嗰個燒烤架啦。咁雖然而家呢個火咧仲未係 OK 啦，咁但係咧佢都有熱力嘅。咁我哋可以擺嗰個燒烤架喺上邊，咁啊預熱咗佢先。一陣間燒嘅時候咧，咁咧嗰個牛扒咧就唔會黐住個燒烤架啦。好，個火燒緊嘅期間咧，我哋用呢個時間咧嚟去做一個好味而又簡單嘅醬汁啊。咁啊就係一個嘅 chimichurri sauce 同埋我哋嘅牛扒。咁啊 chimichurri 咧係南美洲啦，特別係阿根廷啊、烏拉圭啊呢啲地方咧嘅經典燒烤醬嚟嘅。咁啊通常咧就會用嚟配牛扒啊、雞肉啊，甚至乎海鮮都得添。咁喺度咧分別有啲唔同嘅材料啦，有一啲嘅Oregano 啦，即係有啲牛至啦，跟住咧有啲 parsley 啦、紅葱頭啦，同埋咧有2粒蒜嘅。咁做法咧非常之簡單，我哋咧首先咧切咗啲蒜先，咁啊剁碎晒佢。咁我哋盡量咧將佢切碎啲啊，咁食起上嚟咧嗰個口感咧就會好少少啦。一陣間會將所有呢啲材料咧都係擺晒去呢個玻璃瓶入邊嘅，跟住咧切埋呢1粒紅葱頭去。跟住又係擺晒去呢個玻璃瓶入邊。
咁啊呢度就大概咧有1紮嘅番西，捲起晒佢，切碎晒佢啦。咁啊 Chimichurri sauce 咧，其實係一款我自己非常之中意嘅醬汁嚟嘅，因為佢簡單易做啦，同埋咧可以喺屋企咧預先準備定，跟住然之後咧擺入個玻璃瓶入邊，咁啊拎埋去燒嘢食啦。咁啊燒好牛扒之後咧，淋上去呢個牛扒嘅表面，非常之正。跟住我哋順便咧就切埋呢啲牛脂啦，明顯嘅框咧我哋就可以搣走佢。咁啊牛脂本身咧有一個幾獨特嘅草本嘅味道喺度嘅。咁除咗 parsley 同埋牛脂咧，大家其實都可以 feel free 咧用其他唔同嘅一啲嘅香草嘅，例如薄荷啊，又或者咧擺啲百里香入去咁都得嘅。跟住咧我哋就俾少少調味佢啦。首先咧滴咁多鹽，然後咧有啲黑椒，俾少少紅酒醋，大概2湯匙左右。咁啊，如果你想佢有一個比較清新嘅果香嘅話咧，落少少檸檬汁都得嘅。最後咧橄欖油啊，大概咧80至100毫升。跟住咧非常之簡單，吸埋個蓋，然後咧就搖勻佢。咁當你一路去搖佢嘅時候咧，佢就會有一個嘅乳化嘅作用嘅，個醬汁咧就會變得有啲咁多濃稠噶啦。即刻睇睇呢個醬汁先啊！見到呢個油咧，透過不停咁樣搓咧，佢就變得有少少濃稠咗噶啦。呢一個咧就係我哋嘅 Chimichurri sauce 啦。好啦，呢個炭咧已經燒咗大概20至25分鐘左右。你見咧，佢大部分咧都已經變咗灰白咁嘅色啦。同埋咧，嗰個火勢咧，亦都係比較穩定㗎啦。而家已經咁咧，如果係摸下呢度咧，基本上咧呢一個位咧已經係好熱下㗎啦。同埋你見到我上邊呢一嚿鐵啊呢啲位咧，已經係變埋色添啦，即係咧嗰個預熱咧已經係完成㗎啦。咁啊，如果你覺得嗰個火勢好似唔係好大，或者咧去得好慢喎，最簡單就係攞把風扇仔。開個風扇，你要見到一開咗個風扇之後咧，嗰啲火咧就即刻變到好紅啦。呢啲就係所謂嘅煽風點火啦。咁咧而家呢一個火咧就已經係非常之靚，已經準備咧可以咧用嚟燒牛扒噶啦。今次我哋嚟燒呢個嘅虎頭扒，先撒啲鹽啦，跟住咧我哋就要俾油啊。燒烤咧所有食物都係噶啦，我哋將呢個油咧係抹喺嗰個食物嘅表面嗰度，咁啊千祈咧唔好將呢個油咧抹喺嗰個烤架上邊。咁呢嚿虎頭扒咧，我已經擺咗喺室溫咧1個鐘噶啦。咁啊擺咗上去之後咧，就唔需要喐佢住噶啦。我哋咧由佢喺度咧燒一陣先。我哋燒到佢咧表面咧金黃焦香啦，跟住然之後咧，我就會將佢移埋一邊啦，就吸埋個蓋，咁咧就焗佢，焗到佢入邊咧係47度左右。跟住咧，我哋就可以拎翻出嚟 rest 佢20分鐘，咁咧個虎頭扒就完成噶啦。好，咁呢一邊咧燒咗2-3分鐘左右啦，而家咧就會反一反佢先。咁你見到頭先我擺呢個扒落去嘅時候咧，嗰個炭咧其實咧就已經係冇乜煙噶啦。如果咧嗰個炭咧仲係有煙嘅話，就即係咧佢咧仲未 ready 係可以燒啊。咁呢一邊咧，我哋又係燒佢2-3分鐘左右啦。好啦，呢邊燒咗3分鐘啦，再反一反佢啦，再燒多另外2-3分鐘，跟住咧我就反翻嚟呢一邊，再燒一燒佢啊。好啦，當個表面咧都基本上燒到上晒色啦。入邊應該係40零度左右，咁咧我咧將佢咧擺埋一邊，跟住咧就吸佢一陣，咁啊等佢咧有一個煙燻嘅味道咧，可以更加湧入去嗰個牛入邊。好啦，咁吸過焗咗3分鐘之後咧，我哋可以睇下佢幾多度啦。咁啊喺度 rest 佢咧15至20分鐘先，咁 rest 咗10分鐘。而家入邊咧就53、
已經接近係一個 medium rare 噶啦，咁啊 rest 多5分鐘左右咧就 OK 噶啦。虎頭扒咧仲喺度 rest 緊，咁啊未必個個咧都會去煮一個虎頭扒咁大陣仗嘅，所以咧呢度咧有另一塊就係薄啲嘅 ribeye 都係咁啊1cm 左右，230 gram。虎頭扒咧我就總共燒咗佢12分鐘左右，跟住咧再吸埋咗個蓋，咁啊焗多佢3分鐘，咁啊等佢入邊嗰個煙燻炭燒嘅味道咧更加濃郁。咁啊但係呢一個咧因為它咁薄咧，我哋就唔需要吸蓋噶啦，就咁擺喺嗰個爐上邊，咁啊燒佢可能5分鐘左右就已經 OK 噶啦。簡單地俾一個好簡單嘅 grill mark 佢啦，我哋撳一撳佢，差不多噶啦。咁樣咧就可以拎去 rest 5分鐘左右。哎呀 ，medium rare。跟住咧我就切呢一個嘅虎頭扒啦。medium rare 嘅牛扒，咁啊當然唔好漏咗我哋呢一個嘅 chimichurri sauce 啦。上邊咧我就俾中間嗰啲唔係太多鹽嘅俾你啦，好唔好？咪一齊嚟噶啦喎，我哋好嘛？好味道選手豬，一食落去咧已經有一陣好重嘅炭燒味道，好明顯係炭燒嘅味。嗰個肉質咧非常之嫩滑啦，呢個醬汁咧嗰啲香草咧非常之好味，同埋咧食落去咧有少少醋酸咁嘅味道，非常之正係咪啊？我知你食唔到外邊嗰層醬汁，但係都個牛好味係咪啊？好好食啊係嘛？竅門就係一路燒嘅時候一路撳下佢，如果你覺得你撳佢係冇乜信心，知道佢係大概幾成熟嘅話咧，就用個溫度計，同埋 check 下佢嗰個溫度，同埋燒嗰陣咧可以多啲去反佢啦。我哋唔係煎死一邊，跟住先至再去反另一邊咁樣，而係分零鐘2分鐘，我哋就反一反，咁樣咧嗰個牛扒咧就可以有一個比較均勻嘅熟度啊。好啦，今日影片就嚟到呢度啦，下次有機會咧，我哋可以做埋呢一個嘅柴燒啦，同埋煙燻嘅食譜啊。咁啊，所以大家最重要係咩咧？就係 subscribe Big Boy Recipe 呢個 channel， 同埋撳著埋側邊嗰個鐘仔，下次一做呢個嘅柴燒或者煙燻嘅食譜咧，就會即刻通知你啦。咁啊，同埋如果你中意呢條片嘅話，記得俾個 like、comment 同埋 share 出去，等多啲人可以一齊煮好西啊！咁啊，我同喪 B 咧就繼續嘆呢個牛扒啦。中唔中意我哋呢個父子裝啊？我哋一齊拜拜好嘛？嗰邊，拜拜。